大家好，嗱，今次呢條片咧就係咧小學二年班啦，上學期咧乘法系列嘅第七條片，係關於咧四咧嘅乘法嘅。嗱，先睇一睇咧四嘅乘數表啊，四乘以一，其實就係四嘅一倍啦，咁當然係等於四。四乘以二，其實表示咧四嘅兩倍啦，咁睇四加四咧，答案係八。同樣啦，四乘以三係四嘅三倍，係得四加四再加四啦，等於咧12。如此類推啦，四乘四等於16啦，四乘以五咧係20，四乘以六等於24，四乘以七咧等於28，四乘以八等於32，四乘以九咧係36，而四乘以十咧係等於40。嗱，跟住咧睇睇咧啲文字題。嗱，先睇第一個例子，糖一堆咧有4粒啦，七堆糖有幾多粒糖咧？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睇翻咧七堆糖啦，係有四乘以七咁多粒糖啦，係有28粒糖嘅。第二個例子啦，一支蒸餾水啦，係賣4蚊，9支蒸餾水賣幾多錢呢？咁9支蒸餾水嘅售價咧係得4乘以9啦，咁等於36元啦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